有咁好嘛？生日快樂先生！喂，歡迎歸來。哇多謝，但恭喜啦，恭喜大家！哇，好靚喎！生日快樂，先生！爸爸，你想沖涼先食飯先定我咧？唔係啊，唔係。唔使。你問啦，你要繼續問㗎，你要講㗎。我有啲肚餓嘅。係啊，我已經煮好嘢啦，水都幫你開埋啦已經。哇，跟住出嚟。係啊。你帶爸爸去沖涼啦。喺呢度啊？哇，好型啊！媽媽我看咗。把聲準備啊！喺呢度啊？哇！哇！哇！我哋水都準備好啦。哇！爸爸，你想沖涼先定係？